有人咧做咗個地圖啊，呢個地圖講咩咧？就係喺過去30年新增加嘅綠化，即係植林之類啦。咁咧就中國咧就以最大面積而排首位。咁中國咧就增加咗森林面積係達到咧係243000平方，佢用英里平方英里嘅。咁增加咗就係40%嘅綠化。咁而家我哋睇幅呢幅圖咧就中國綠色但係更加一個地方係更加深綠啲嘅，就係越南。越南咧就增加咗56.2嘅森林覆蓋率。我唔知同咩比嗰個比例咧就可能係指已經有幾多再增加幾多，但係講絕對面積嚟講咧就中國第一啦。咁印度咧都增加咗12.9嘅。咁另外咧就係隔離有個地方都係印度嚟噶。咁另外咧尼泊爾咧就係5.1。咁下邊咧就有個泰國就2.6。咁呢個就呢幅圖俾你見到。咁喺另外中國另外嗰邊咧，應該阿富汗咧有增加。咁睇緊都係10%啦。根據顏色嚟講。咁而其他地方咧基本上咧就係冇乜增加到，係減嘅。咁所以咧就菲律賓印度尼西亞減咗22.3。咁另外呢個 MMR 應該係孟加拉國啩，就係減咗27.2。隔離嗰個就睇唔到啦。日本減好少減咗0.1啫。咁咧就係北韓嘅話減咗12.8。呢個孟加拉就係減咗1.3。咁仲有咩地方斯里蘭卡減咗10.1等等。咁就中國我哋知道咧，就而家喺嗰個環境保護方面咧係落咗好大力量嘅。咁就亦都係利用大量嘅嗰啲植林咧，係嚟到解決呢個排碳問題。咁相信咧中國咧會繼續喺呢方面咧係努力噶啦。